當你契弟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一定要有實力，你有實力咧，就係我成日講一句説話叫做衣冠震小人。你試下，你財雄勢大，你睇下夠唔夠膽嗰啲食環署嚟搞你，屋宇署嚟搞你，消防處嚟搞你？你有冇見過食環署去搞大家樂嘅？有冇見過食環署去搞麥當勞嘅？有冇見過食環署去搞肯德基家鄉雞嘅？冇啊嘛！人哋大財團，啲食環署嗰啲爛攤邊有夠膽搞人哋啲麥當勞啊？梗係唔夠膽啦，係嘛？麥當勞嗰啲嘢箱啊，搬到成條走廊都係啊！大佬你唔好話我話啦，好多時都係嘛？你有冇見佢哋搞過佢啊？消防梗係冇啦，全部都係恰細路啫嘛，全部都係嘛？見高啊拜，見低啊踩，呢啲就係政府部門嘅執行好多嘅通病，唔係全部，不過好多啊。所以我哋出嚟行咧，一定要好小心啊，衰唔起嘅我哋嚇，寧願賺少啲錢，賺慢啲啊，一定咧就要好小心。如果唔係咧，翻唔到身嘅，萬劫不復嘅。不過又慶幸，我就喺日本多，日本要實名舉報嘅。我哋做正當生意嘅，交足稅嘅，樣樣都做到足嘅，咁所以就好啲，唔係喺香港。如果我喺香港開多幾間食肆，死快啲嘅啫，啱唔啱啊？即係香港最大鑊咧，就係即係呢一度咯，所以我哋今日呢個直播咧就有啲啟發性嘅。香港咧係堅離地嘅啲高官，下邊嗰啲咧就揸住雞毛當令箭，上邊嗰啲咧就睇唔到。孭咗鑊咧，大家都話唔關我事；加人工咧，大家都話好齊心嘅呢班友。所以我唔想香港咧啲藍絲變晒黃絲啊！即係你官逼民反嘅，即係你宏福苑嗰單嘢真係官逼民反，你聽到你都真係無名三把火。但係問題嗰啲官員仲未有人落台喎。我希望我哋今日用咗70幾分鐘時間，唔該啦，消防局。阿楊局長下台啦，長鳳都 cut 咗佢啦，嚴重過失啊！呢個係我哋國家主席習主席頒落嚟，有重大傷亡事件必須要烏紗不保嘅。呢個唔係我講噶，呢個係我哋國家主席習近平習主席講噶。你而家當阿習主席冇料到啊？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你消防局局長一早要落台咧，平息民憤都要啦，係嘛？要落幾個部門添啊，唔係落一個添啊！不過而家夜深要瞓覺啦，唔好搞到大家咁谷氣。講翻啲開心嘢先啦嚇。父親節啊，我哋又加一個大阪紅獎團啊，咁啊與眾同樂，仲端午交父親節添，仲係